有啲咩做啊？有啲唔出街嘅你哋，係咪好期待咧？係咪好期待咧？咩啊？等我一陣啊！星期五點解你哋唔出街玩啊？點解要留喺度同我睇我嘅 live 啊？你哋真係 sweet 嘅啫 ，vacation 真啊 ，vacation 中，唉，嗨，下個禮拜唔使返學咁正，咁正，係咪㗎？你哋把口有冇咁甜啊？係咪淨係睇我 live 唔出街玩啊？吓，而家補習？而家補習補到成夜晚11點幾？唔係啩？出完街都 OK。我啱啱都練完，我都可以透露下嘅。我11月咧就有歡樂滿東華嘅演出，有我嘅鋼琴演出，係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到時多多支持啦。係啦，咁啊等多啲人入嚟先啦，等多啲人入嚟先啦。哇，我見到 Man Ho 嘅 fans club 喺度喎，吓？你哋咩講咗結婚？咩結婚啊？本來出街，因為我即刻翻屋企，有冇好 sweet 啊？咁 sweet 噶你哋？好啦，好啦，咁啊，等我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我要正式宣布一啲事件啦。好，好，好啦，好，我要正式宣布啦，就係咧11月1號咧。我哋正式喺呢個銅鑼灣世貿廣場搞我同阿 Matt 哥，即係菲律賓老公嘅見面禮啊！呢個就係重大事件啦，大家會唔會過嚟支持我先？有會唔會支持我先？重大事件就係11月1號咧，我同 Tom Lee 咧就同埋阿 Matt 哥咧就有一個重大嘅事件。係啦，就我哋大家嘅見面會啊！大家會唔會過嚟支持我噶？會唔會先？咩叫好失望喎？咩叫好失望？你哋唔想過嚟見我同 Matt 哥咩？唔想咩？咁都唔叫重大？唔係啩？好重大喎！你哋都唔支持我嘅，好傷心啊！我即刻走晒啲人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哋啊，真係啊！唉，你哋真係好現實啊！真係咩歌？喂，大佬，你呢個 subject line 肯定俾人鬧啦。嗱，睇下啲，我即見到刻走咗100人咯！我想講，好癲啊，好癲啊，好癲啊！咩啊？你快啲再宣佈多一次重大事件啦！重大事件就係我哋有見面會咯，同埋會派 M&M，同埋小弟要練琴咯。係啊，你哋會唔會支持我先？唔係我哋，會唔會支持阿 Matt 哥先？係啊，要練㗎，大佬。你知唔知 Matt 哥為咗今次見面會啫，為咗你哋啊，佢練琴練得幾辛苦啊！咁又唔係，你嗰啲你辛苦啲，其實我覺得講真，咩話？我話好似你辛苦啲。哦，我唔真，係啊，我要調教阿 Matt 哥，因為喂，你講到咁嘅調教，但係唔係嘅拎堅嘅 Matt 哥，喎，大佬。
嗱，我想講咧，嗰個 event 咧就喺世貿咯。咦？呢個我唔講得住。我想喂，講咧，呢個喺銅鑼灣舉行嘅。咁咧時間應該就係下晝嘅，係啦。咁就會有我同 Mac 哥嘅四手聯彈。咁啊，大家想彈咩歌都可以講嘅。真咩？大家睇下 Mac 哥肯唔肯大大家啊？最好揀啲就易啲嘅咯，如果唔係小弟彈唔到啊，大佬啊！等都話大家會唔會支持我哋先啊？但係啲人，係啊，但係你個 subject line 咁樣咧，好誤導嘅喎。我要大家當冇講過啊！大鑊啦，大鑊啦！俾人鬧啊，俾人鬧啊！唔係啊，你個 subject 鬧 line 寫住重大事件宣佈，一定係唔得，一定啲人以為唔係呢樣啦。呢個就係重大事件啊！呢個先重大嘅。哇！呢個係我同你第一個正式一齊出席嘅活動喎。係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嚟咯。仲要我哋派特別版嘅嘢咯，嘅禮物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大家點解個個都以為？我想講咧，我宣佈完一個重大事件之後咧，即刻走咗200人啊！好現實啊，你哋！喎。喂，係咁噶啦，邊個叫你 set 個 subject line 咁樣咧？我都以為你宣佈啲乜，我心諗，咦，宣佈啲咩咧？原來係呢單。啲人話你啊，結婚就支持，以為你拍拖，但係大家會唔會過嚟支持我哋兩個先？唔係唔支持啊嘛？睇下你哋會唔會回覆話想支持咯？我都要人哋支持下㗎，我都咪即係我都要我見大家人哋信。嗰啲話咩官宣啊、結婚啊嗰啲咧，即係咧就要多啲共同嘅嘢先可以慢慢行去嗰步。咁呢個係其中一樣嘢，所以要大家支持我哋先至可以繼續去下一步咯。啲人話你終於坐喺張凳度，唔係做菲律賓勞工喂，啊！即係其實我就有凳坐嘅，我就唔係成日都係做菲律賓老公嘅。有幾多個人支持我啊？如果你哋會嚟嘅話，就答支持啦。即係話官宣就支持喎，你唔支持就唔官宣，得唔得啊？因為呢個都即係一個對於阿 Mac 哥嚟講都幾特別嘅一個係㗎，我啦。好驚㗎，大佬喂！嗯，開始嚟啦，啲支持我見到啦。都係嗰句啦，大家有支持先有機會官宣，先有機會結婚。同埋咧，係呢個開 live 嘅 special 嚟嘅，因為嗰日應該有好少量嘅座位嘅啫。咁大家如果真係想嚟嘅話咧，要坐低，即係想坐低嘅話咧，你 DM 我留位啊，即係先到先得。其實稍後會再公布詳情嘅，咁但係就係11月1號嘅下晝咯，喺銅鑼灣咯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就嚟咯。冇興趣都嚟咯，即係有冇興趣都嚟咯。我就覺得就咁揀擇啫。唉，可能我哋現場講啲唔小心講咗其他嘢咧。可有人能問可唔可以佢都見，有個11歲嘅，有人問佢個11歲嘅仔可唔可以參加喎？其實咩年紀都可以嚟，呢個係一個公開嘅活動嚟嘅，大家可以過嚟睇下我哋咁就好咯。係啊，大家其實講真啦，大家嚟我已經好興奮嘅，係啊，呢個係一個但我亦都會好緊張咯。係啊，大家快啲督促下 Mac 哥練好啲琴啦。喂，有努力㗎，拍子啊嘛，我知拍子啊嘛，得㗎啦，拍子機啊嘛，我都冇久遠年紀嘅拍子機，係啊，係有哇！㗎。見到都驚，你哋啊，好曳啊，你哋。講咩啊？聽唔到添。唉，真係，佢哋話官宣先嚟。
唔嚟唔官宣。嗱，特別嘅睇先，咁啊，同埋現場都會同大家互動下嘅，係同啊，埋係啊，唔嚟唔官宣咯，所係以就我已經冇俾 Mac 哥做運動噶啦，佢哋彈琴嘅啫喎。嗱嗱又唔好搞呢味啊，又唔好無啦啦要我抬起你啊嗰啲啊，咁可能都會有啲 surprise 俾大家嘅，真咩？係啊，大家可以買 M 記請我哋食咯，可以買麥當勞請我哋食咯。我就樂意食嘅。係啊，我哋努力工作噶嘛，呢啲都係。啱啊！啲人問話你係咪現場彈開琴喎？咩叫現場彈開琴？即係佢話你唔係彈開琴嘅咩？應該唔難喎。我唔係彈開琴嘅，大佬10幾年冇彈，跟住節目完咗之後我又冇彈。唔係為咗今次個 event 我唔彈嘅，大佬喂，唔係彈開啊，大佬好驚啊！係啦，但係應該都會有啲 surprise 俾大家嘅。喂，你講到我都好驚，因為我都唔知 surprise 係乜喎。到時話俾大家聽咯。死啊！我都好鬼驚，可唔可以俾事先同我講定，等我可以有啲心理準備同練習？啊冇，佢話表演爆胎都好喎。喂，邊個講埋晒啲咁嘅嘢？邊個？佢話有人 send 咗電飯煲嘅食譜俾你喎，佢問你有冇 send 俾我喎？我係未 send，因為我叫咗佢自己 send 俾你。啊係，我都收到嘅。跟住佢就好似佢好似話咩send 俾我，即係 send 俾你喎，唔係咁嘅，大佬，大家直接 send 俾佢啦。都係嗰句啦，現場有好少量嘅座位，但係如果有興趣 DM 我，即刻留咗位先，係啦，係啊，但係有 surprise 俾大家嘅，叫得你哋嚟就一定有啲驚喜啦，係咪先？哇！有人玩咩？又做雙人瑜伽，唔好搞呢啲啦，好攰啊！邊個叫我唱記憶棉啊？海選嗰啲唔講啊，唔好再提啦好嘛。表演跳雙人舞啊！哇，跳舞啊，我自耍家真係。我 OK 啊，我啲盤支盤支嗰啲，咩叫步吱步吱啊？即係啲咯即。係嗰啲老泥小朋友、老泥仔嗰啲舞啊嘛？係啊，嗰日去幼稚園跳嗰啲咪最耍家，好我都好中意跳嗰啲舞啊！堅㗎嗰啲。你而家跳下？喂，唔好啊，我記得嘅其實。喂，算啦，都係唔好啊。搞唔掂啊！Mac 哥會唔會到時唱歌喎？唔知咧，會咩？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，乜都未知住啊，真係咩都未知住，我都唔知啊，其實我唔知 run down，我而家好驚啊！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啊。仲有冇嘢宣佈？吓，咁重大嘅喜訊就我同 Mac 哥一齊出活動喎，第一次，你哋都唔為我哋興奮嘅，真係好嬲啊！咪就係咯，好唔開心啊！唉，大家要嚟支持先得㗎，唔坐低，唔想坐咪企喺出面咯。唱歌就嚟唔去支持，都可以唱下嘅，不過睇下主辦方嘅 run down 如何啦。唱咯，唱咯，OK 嘅，大家高興咪得咯。Dicky 話安排一個合唱環節喂喎。，Dicky，嗱Dicky 嗱你唔想咩歌唱歌得㗎？佢得嗱㗎。 ，Dicky 哥，大家想唔想啲咪爆炸先？好咯，大家想唔想聽我哋唱歌啊？一齊？真咩？你識唱咩啊？我咩都唔識唱，不過
大家為咗大家想聽我唱，我都可以練習嘅。識其他嘅都，啲人叫你冇摁腳啊。其實我就冇摁腳，我只係因為凍住隻手喺度拎住部電話，跟住就揈嚟揈去，即係部電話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會放喺呢度，咁就低炒噶啦。低都好炒。喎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唱下歌喎。Dicky 好冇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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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icky，你其個咁樣唱歌多啲驚喜俾大家嘛，係咪？你哋想聽我哋唱，咁你哋咪嚟撐我哋先。run down 好似越嚟越多嘢嘅。Eddie 係咩？Eddie，你入唔入嚟啊？ Eddie 入嚟啦，咁靚仔。試下咯，唔係啊，我買咗唱 K 神器噶啦，我可以隨時練歌噶啦。你好似芭比咪，唔好嘈親啲 neighbors 啦。得啊，冇問題啊，有合唱你哋嚟嘅話，我就合唱噶啦。咁我使唔使買翻支啊？ Dicky 話想唱咩，佢安排喎。Dicky 真係好嘅啫，你真係對我哋好嘅啫。Dicky 話安排下喎，得啊，冇問題啊，我哋私底下再度。得啦，而家有合唱環節啦。你記唔記得我已經冇聲出啦？聽到真係聽 Dicky 哥講。唉，我都，Dicky 好多人問時間地點啊。哇！誒，我打係完波啊！咁靚仔唔係啊食飯咋？哇塞！飲大咗啊你！咩啊？好熱喎你！好啊，咦，唔係好熱，我飲咗少少酒。你唔係唔飲酒好健康嘅咩？其實唔飲噶，但係今日要飲咯。點解好開心咩？禮貌上都要飲下。哦，平時對我哋就冇禮貌，我 Eddie，平時好冇禮貌噶。平時對我哋就冇禮貌，一啖都唔飲。哇塞！咩事啊？呢肯定醉咗啊！你條友肯定醉咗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哇！飲完酒塊面好脹。你你飲完紅添你塊面。飲完酒之後情緒都好高漲添。好啦，唔阻你哋唱歌啦。唔係啊，有人問你係咪嚟支持啊？有人問你係喎，我哋有event 啊，你會唔會嚟撐我哋啊？你哋有咩 band 話？我哋有 event 啊，你會唔會過嚟撐我哋啊撐幾時啊？ 11月1號。咩 event 啊？咪擺酒啊？又未去咁快嘅，跳得快。但係你嚟就多啲機會咯。下星期幾嚟？星期日啊，好似星期六定星期日啊？星期日好似。有機會得，應該得，嚟撐咯。得啊，好啊，星期六。預你啊，預你啊。哇，好耐我走。呢個邊個嚟㗎？我中意 Eddie 飲醉酒啊！呢個邊個嚟嘅？走埋添。黐佬，呢個黐線佬好笑啊！我未見過呢個樣嘅 Eddie 喎，大佬喂。我都未見過呢個樣 Eddie，仲要佢即刻彈出喎，仲要即刻走埋。好型啊！